你好，我们又见面啦！大家早安、午安、晚安、全日安，欢迎嚟到，轻轻松松八中聚。好多谢大家嘅支持嚟到呢度啊！嗱、啊，咁、嗯、诶、呃这个画面好似有啲问题，不过应该会慢慢正常翻嘅，会慢慢正常翻啊！嗱、嗯，咁唔好意思迟咗少少，因为诶唔、呃、记得咗，其实系因为仲做紧其他嘢。 系唔記得咗時間，又冇睇清楚時間，所以遲咗少少，啊好抱歉啊！嗱，有樣嘢想同大家講下呢，就誒好、呃、多人唔中意講噶啦，喂又講姜途咁樣，我覺得有啲嘢幾得意嘅，即、就、系、是、有啲嘢幾得意。咁誒、呃、之前呢，就喺嗰、那個、呃、香港電影金像獎啊嗰度就、呃、有人影咗阿劉德華同姜途合照。 咁有人嘅評論呢，就話，即系阿劉德華嗰、那個誒、呃、舉動就睇到高下立見。嗱、啊，咁即係咁嘅誒，姜途同劉德華影完相之後呢，咁劉德華影完相咪對住鏡頭鞠躬咯，嚇、啊，即係感謝翻傳媒嘅拍攝。咁啊，姜途呢就即係擺 pose 啦，嚇，即係、啊、望住鏡頭。 啲网民呢，梗系即系赞下刘德华啦。咁嗱，咁姜涛其实好后生嘅一个，即系后生仔廿几岁，即系有啲嘢佢如果廿几岁就做到刘德华而家即系六十岁人做到嘅嘢，咁呢一样嘢就你有咁嘅要求啊，其实即系老老实实讲、就是、啊，都唔系好啱数嘅。即系我我嘅粗浅嘅睇法就系嗱，唔系话帮姜涛讲好说话，即系呢、這个，但系。 誒，佢廿四歲啫，你話佢頂流咁樣，即系頂流係人哋封佢嘅，即係我覺得係，即係其實佢係咪即系香港頂流呢？我覺得個距離仲好遠，即系要行嘅路，佢要行嘅路亦都好長咁冇、啊、必要咁樣來對比咯，即係我覺得，即系咁樣類比，其實某程度上，即係講真，你都俾咗不必要嘅壓力嚇、啊，即係一個後生嘅人。 咁啊！哇哇！你咁樣幫佢講好説話，咪收咗 ViuTV 錢？梗係冇啦！即係呢個唔需要，即係收人錢都要講翻啲公道説話。我成日都係講翻一啲嘢，就係、是、喂公道啲好。即、就、係、是、有時點解話公道啲好呢？佢一個嚴格嚟講啊，就係、是、一個誒廿零歲出頭嘅人。喺呢個世代，廿零歲出頭嘅人呢，好多都唔知呢個世界係點樣喎。即、就、係、是、我諗大家喺職場都會見到。 即係而家廿零歲出嚟嗰啲後生仔，喂好多嘢要學，要俾機會佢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誒嗱，即係咁講，我哋都要正面啲去睇，有時即係嗱，當然我知道每次講鏡仔咧都有好多人唔中意嘅啦。咁但係誒、呃、鏡仔其實誒、呃、有個市面上係有人中意佢哋嘅，嚇咁同埋香港嘅市場改變咗。 即系我只能够讲，香港个演艺市场改变咗。即系以前呢，香港追求嘅嘢呢，就可能会完美多一啲咧，趋向完美多一啲咁、啊，但系诶、呃，香港社会其他即系情况都系，而家睇到嘅。嗯，对于某啲人呢就好 h a r s h 啊，即系我我认为根本冇必要咁 h a r s h 嘅。 即係一為社會其實你話要唔要，即係講嘢講到咁盡呢？啊喂喂，呢、這個僆仔好唔掂喎即係咩頂流啊，頂佢個肺就有，冇頂流嘅咁樣。即係當然好多人好憎鏡頭喎，我見到或者好憎鏡仔。即係其實誒、呃，我都唔係話講得超級正面嘅啦，即係講鏡仔嘅嘢啊。咁當然有啲人留言係好惡死啦，其實嚇。啊 嗱咁 k w w 建議三十歲先叫成年，咁又唔使。其實佢成年人，但係個問題就係、是，喂而家周邊嘅前輩其實都冇苛責佢。其實即係講真，知道知道條路都唔容易行嘅，知道條路唔易行。咁小南就話星星係全部咁嗱。呢、這個每個人嘅睇法唔同，我都要講。咁事實上有人中意睇佢，有人中意聽佢，係咪？

其实某程度上都系普通人嚟嘅，即系点解会咁红咁？其实呢个世界有啲嘢诶，大家追求嘅嘢唔同咯。我只能够讲，有啲人可能觉得有少少缺陷都唔系啲乜嘢嘢。咁其实人生都系嘅啦吓，即系我觉得就系好多嘢都会有缺陷咁而家啲人话、哦：，你身体完，呃唔到人咁，佢后生仔啫，同埋佢去呢啲即系场合。 講真，佢去打卡去見下啲前輩嚇、啊，都好興奮嘅。即係後生仔一定係咁啊！如果你俾我喺佢嗰個年齡有啲咁嘅機會，我都係唔識反應嘅。即係你話我會唔會誒好識做人，好多謝傳媒咁、嗯，我都唔會啊。咁、嗯、誒，嘉嘉怡就話你可以話佢唱歌一般，但係下一波就無畏佢講得嗱，其實誒。呃 每個人即係睇呢啲都有唔同嘅要求啊！即係睇藝人其實講真啦，佢一個男團咁啊，哦，要好似韓國仔咁樣咁，咁佢哋係扮到係韓國仔咁啫。即係韓國仔嗰種好、呃、辛苦嘅訓練，佢哋有冇做咁？佢哋就冇韓國仔嗰度卷得咁犀利啦。我即係我相信就即係韓國仔嗰度就因為太多呢啲男團啊，咁佢哋嗰啲唱片公司啊嗰啲佢對佢哋嘅要求係好高嘅，咁。 喺香港又又唔同啦，即係講真嚇，同埋誒香港即係捧紅藝人，佢捧紅咗啦，咁仲有十幾友咁樣，即係有十幾友大堆頭咧，都可以遮到一啲嘢嘅，即係我認為嚇、啊，即係有時誒、呃，你話佢哋唱得唔好咁，其實唱得唔好咪跳得好啲遮一遮佢咯，話跳得唔好咁，咁咪有其他跳得好啲嘅人遮一遮咯，其實就嚇咁。啊 誒，uh, 如果你話香港演藝界青黃不接咁，即係咁，我就同大家講一樣嘢，其實誒、uh, 香港好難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有頂流啊！即、就、係、是、香港其實你要記得係一個幾多人嘅地方，係一個七百幾萬人嘅頂地方嚟嘅啫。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如果你話要喺七百幾萬人裏邊，你做到一個市場咁樣，其實已經。 唔係太差啦，即係我覺得你話之前點解會嚇、啊，即係咁多人中意，其實即係或者咩咩顏值頂峰啊嗰啲咁嘅嘢，其實就係、是、因為冇競爭啫，其實就係、是、或者競爭少啲啫。而家競爭多咗咁，有啲嘢唔同咗啦，我只能夠講嗱，咁、啊、當然啦，即係你話誒。呃 同情可憐啊！即係啲縮耳鼻涕，我冇同情可憐佢哋。不過我又覺得有啲人講啲嘢太瞎説啦。咁、啊、佢普通人一個其實，即係就好似姜圖嗰啲，佢其實有冇努力過？佢有努力過，但系佢都係普通人嚟嘅啊！即係之前喺新加坡，佢呢就爆咗自己冇人監管之下會做嘅嘢，一定會做嘅嘢，佢就話一定會食嘢。嗱、啊，即係佢、呃、去,去到新加坡做活動嘅。 佢都夾硬,硬都要講英文，啊，即係佢啲英文梗係麻麻啦。即係你諗下一個讀完中三就冇讀書嘅人，啊，即係中三俾人踢出校如果冇搞錯嘅應該係。咁、嗯、啲英文麻麻，咁佢都夾硬,硬都答得到。你話即係係咪好差咁？其實好多人都好差㗎啦，啲英文。即係我又覺得即係唔需要笑佢，有啲人嘅。 狂笑佢啲英文好差，咁有啲人又話：哦，啲英文好差都好搞笑咁樣。咁佢英文差係事實，即係呢一樣嘢。咁但係佢盡力答咪得咯。咁佢啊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基本上就係一個冇乜自控力嘅人。佢亦都講咗出嚟。啊！但係你話佢咪完全冇自控力？咁我相信佢唔係。即、就、係、是、有啲嘢好得意嘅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有啲嘢咧就話：哦、哎，姜圖好 Q 樣衰，即係誒我喺網上見到。 嗱，即系佢佢樣衰極呢，我覺得呢都比嗰啲喺網上某啲話人哋樣衰嘅人咧，應該都可能好樣啲嘅。我我估計啊，<laughs> 我估計就係咁樣啊。你話、呃、即系香港係咪點解要搞到咁？其實冇辦法嘅、哦。其實呢個地方，呢、這個地方你睇下，整體嚟講係開始走下坡。你都要面對現實，即系我唔係話要唱衰香港，但係。

系解決唔到，即系譬如一個例子就係、是、誒、呃《國安法》立咗之後，其實香港係冇內地咁好，內地啲紅線係好清晰嘅，其實喺、啊、香港唔係，香港呢就有啲政棍嗰啲呢，就不斷咧將啲紅線呢就喐嚟喐去嘅。嗱，你話佢哋將啲紅線喐喺嚟喐去，影唔影響到其他人咁樣？你要俾佢哋影響到，其實就好容易嘅、啊，即系 我哋讲呢啲嘢其实算温和啦，都可以俾佢哋话反中乱讲噶吓。啊、<laughs> 你睇下留意下，真系真系又唔系讲笑。佢哋可以当哦，你哋讲咁温和反中乱讲啊！你讲啲诶即系话疆图都唔系好差啫，或者镜仔都唔系好差啫。哦，你系、啊呃啊、黄嘅啊,、哦、啊，即跟住仲话哦，你讲 v i t v 好啊，即系你反中乱讲咁样。呢啲呢啲咁样唔得嘅，即系其实一个地方如果有呢啲。 即係言論，呢啲言論如果多嘅話，其實冇意義嘅。對個社會嚟講係咁亦都多謝翻 j 超你嘅支持，好多謝你啊。嗱、啊，咁誒、呃、朱榮新就話香港上內地嘅電影十部有五部都係古先生嘅戲嚇。咁、啊、咧、啊、以前就係王晶撐住香港電影界，而家就係古先生。咁王晶啊同古先生有兩類嘅，即係講真，王晶就係某程度上呢，就係、是。 拍啲嚇，即、啊、係、就是、比較低俗啲嚇、啊，有人叫做爛片嘅戲。咁啊，古先生就唔係呢個呢、這個係有本質上嘅差異嘅。但你話係咪靠佢哋頂住咁？嗱、啊，其實我嘅睇法就係王晶咧，從來都冇話頂住即係香港個演藝界嘅。不過呢，佢開戲呢就令到好多藝人都有飯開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好似連啊杜汶澤嗰啲都有飯開嘅。 因为因为杜文泽佢之前自己都讲过嘅，佢自己都讲过，即系如果系诶、呃、拍阿精哥嗰啲戏呢，就好舒服嘅、那个感觉系，点解个感觉会好舒服呢？就系即系好似玩一样咯，即系玩完几日咁套戏就上噶啦。其实佢嘅感觉就系、是、嗱，呢个系杜文泽自己讲嘅吓。咁、啊、好啦，咁我亦都多谢翻 l i o n k i n g 八十、啊、八吓，亦都多谢翻贝勒格格啊。 咁啊，東莞就係我中意睇古生拍嘅戲。咁其實古生拍嗰啲戲，而家你話佢係爛片又唔得嘅，即係有啲人又話古生都係拍爛片咁。即係、就是、如果你話古生拍爛片呢，就係、是、古生拍爛片就係、是、應該係誒九十年代尾咯，啊，即係二千年頭嗰陣時咯。嗰陣時個市好差嘅，你係靠嗰啲爛片頂住嘅嗰陣時係咁啊。 但係唔係淨係阿王晶喺度拍嘅嗰陣時，即係啲爛片度，咁有其他人拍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好似古惑仔系列啊嗰啲咁樣。咁但係而家又有個問題啦。